就會覺得好古怪。氣味轉移，唔係氣味混合埋一齊。即係會係啦，係會氣味混合一齊，咪轉移係混合埋一齊咧。八爪魚有螺，有螺味，即係同埋咧，你會你知海草啦，會綠色噶嘛。咁綠色嗰啲會個下溝到唔知咩樣。係啊，又紅又綠咁樣咧。中毒咁樣變咗。同埋佢雪到咧，我食嗰個八爪魚咧係好硬。係裏邊係冰嚟㗎，我食緊八爪魚冰嘅。係啊，係啦，雪條一樣㗎。你話平時啲生果結冰都你話可以咧，八爪魚結冰我真係點食啊？我完全唔掂嘅。你講呢間嘢都好流叉。但係如果你哋中意飲啤酒嘅人咧，幾好，因為佢係任飲啤酒。係邊個牌子啊？贊助歐聯嗰隻牌子，嗰隻喜力。哇，喜力任飲，冇錯。係啊，係啊，即係其實如果你唔係入去，你即係可能成班朋友咁樣入去，即係嗌啲啤酒啊，跟住嗌啲天婦羅啊，咁樣上嚟送啤酒咧，傾下偈咧，其實真係唔錯嘅。係啊，淨係呢一樣唔錯咯，其他方面其實食物方面咧，普通過普通咯。係啊，但係我覺得直頭係差添，即係價錢係貴，係好貴咯。即係正如黃興貴所講啦。我覺得係燒鵝咁嘅價錢，蔗渣咁嘅味道咯，真係。喂，但係如果咁講，譬如你話喺網上面 OpenRice 對呢間鋪頭嘅評價，其實呢間鋪頭咧，普遍嚟講啲人係讚多過彈嘅。係。咁就有讚咧，就有47個讚咯。係啦。OK 咧就冇喎，喊咧就13個喊。即係證明咧，依間嘢好有即係好極端，好極端，因為極衰。因為極好就冇中間，我哋真係中咗極衰，因為我哋係極衰。咁如果下次其實真係要幫襯咧，其實銅鑼灣都有好多選擇，唔需要一定要幫襯佢咯。選擇例如咧麥當勞啊嗰啲，例如其實嗰間咩朗田咧，朗田係唔錯嘅選擇，都係放題嚟，都係放題。喂，但係放題你會食啲咩多啊？咁你放題其實你無非想食佢刺身啊，係。但係我琴日咧係人生第一次食放題嘅，得嚟咧係食炸物係食得最多嘅咯。哇！我未試過食放題食炸物咁多嘅，因為佢炸物款式係比刺身多好幾倍。係啦，同埋咧佢有啲炸物咧。同埋燒物咧係好鹹啊，係啊，同埋咧你嗰啲燒大蝦咧落好多鹽噶嘛，食到嘴損晒啊！哇，好辛苦啊！你咁講，即係我食，咦？小心個腎有事喎！即係佢一嚟咧，我係咁攞支筷子刮走嗰啲鹽，刮啊！係啊，個霎霎聲好似啲洗衫嗰啲，好似啲人批輿論咁樣咧。係啊，有冇咁誇張啊？唔真係真嘅。各位聽眾想試咧，就真係應該即係不妨去試下咧，試呢間咧，有啲會覺得成日覺得人哋食嘢唔夠味嗰啲都可以去試下。即係如果各位聽眾，如果你想去試一啲咧比較極端啲嘅，就一定要去試。唔試咧就唔知你嘅身體好啊，因為唔知，因為全部都鹹到咁嘅嗰啲，一啲就鹹，一啲就唔鹹，都唔知乜嘢。就係咁啦。測試，細哥，你覺得點啊？呢間鋪頭？我覺得放題版嘅名將啦。係啊，我頭先都有諗過。放題版名將真係好差咯。喂，其實名將有放題嘅喎，名將就係壽司嘅啫嘛，多啫嘛。有名將之前，其實我哋之前節目咧都講過。其實名將而家新開有放題喎，喺旺角。其實放係咩？有啊，即係佢其實佢係咪回轉嗰隻啊？唔係回轉，即係都可以嗌嘢。嗌嘢呢個我係未食過。但係質素方面咧都係咁樣。但係我之前食嗰間名將咧係放題嘅，其實屹立喺香港咧都非常之都好多年㗎啦。咁就40幾蚊買單啦，任食咯。但係其實名將其實咧，你鮮為人知嘅秘密咧，最好食係啲咩？係啲咩咧？就係啫喱糖，即係好結實嘅啫喱糖。佢係冇溝水溝得好多，好足料嘅啫喱糖。咦？你都試過喎，阿 Jo？你梗係試過啦。我都試過。其實我哋之前喺節目咧都講過呢個㗎嘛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嗰啲啫喱糖真係最好食啊！就其實之前都形容過啊，就好似喺沙漠入邊咧見到一個水泉啊。即係同埋，如果你真係想食肉咧，有一樣嘢真係比較好食嘅，就係仿鮑魚。
點解頭先我踩得佢咁盡，你而家又話讚佢好呢？係因為其他真係唔掂，因為仿鮑魚係唔經過名將去整嘅。係啦，係有足夠嘅。睇有仿鮑魚壽司㗎？有㗎，名將咁出名，你都未試嚿過飯咪打一片鮑魚喺上面。係啊，最出名唔係紅豆軍艦咩？咩牛肚軍艦啊嘛，我見到有。我覺得嗰隻仿鮑魚有淡咧，你搞到啲飯度咧冇乜味啦，好難食。但已經係你一定要點豉油。但喺名將嚟講已經係最好食㗎啦，已經係，因為最好食。一齊再食多次啊！係啊，破地獄。算啦，我喺遊走地獄好耐已經。好啦，好耐。喂，咁我哋今日節目都到呢度為止啦，好多謝兩位上嚟做主持啦。希望下次有機會再邀請到你上，一定有機會，一定有機會，係嘛？好啦，好，咁同大家講聲拜拜啦，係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